Hello，大家好，歡迎收睇靈啱冇間嘅 channel。好耐冇 post 嘢啦，今日咧就想同大家開箱一下呢一副我自己出嘅 Dragon Wisdom 嘅牌啦。咁叫得 Dragon Wisdom 其實就係龍有關嘅卡啦。咁入邊咧我呢度就寫咗啦，A collection of dragons with related archangels, masters and Egyptian pantheon。咁因為咧其實呢副牌入邊咧每一隻龍咧，佢除咗係有龍個牌有龍之外啦，仲有係我覺得個能量好吻合或者好關事嘅大天使啦，咁亦都有陽星或者陽星大師啦，咁咧同埋係有呢一個埃及嘅神明嘅。咁因為我自己都好中意將啲嘢撈埋一齊嚟用啦，咁所以咧都會係好想即係咁樣去方便我自己用。其實我成日咧啲牌咧都係方便我自己用啊。我係啦，咁希望我自己覺得啱用，而大家都覺得方便啦。咁卡嘅背脊嘅設計咧，就中間係個龍嘅影啦，上面就係代表翻大天使嘅嗰個翼啦。咁側邊呢度咧就個啱係代表翻係有埃及嘅東西嘅。咁你會見到咧，成副卡咧，其實咧就一隻龍都冇嘅，真係唔好意思啦。如果你諗住買一副係龍嘅樣咧，咁就冇啦，唔好意思，因為咧我自己覺得咧龍嘅樣咧，即係每個人嘅靈魂記憶對於龍嘅樣咧係好唔同嘅，係啦，好唔同嘅。咁所以亦都有啲朋友仔咧就話啊，其實咧坊間有啲龍牌咧，雖然都畫得好靚啦啲龍，咁但係始終同自己靈魂記憶入邊或者個感覺上咧係 relate 唔到啊，咁所以咧就反而會冇龍嘅樣係會好啲。咁我入邊每一張卡會包括啲咩咧？咁譬如呢個為例啦，呢張牌。咁呢張牌咧就係海王星嘅龍啦 ，Neptune 啦。咁但係因為咧佢係嚟自於海王星以陽星嘅部分 Tutile 呢個地方，咁所以我會寫咗 Tutile 啦，同埋佢本身個星球啦。咁然之後會寫咗佢係 Aquamarine Light，即係佢帶住嗰個光啦，嗰條龍帶住嗰個光個顏色係乜嘢啦？咁跟住係邊一位大天使嘅能量同佢好相似啦 Sandalphon。咁亦都係會有埃及嘅神啦 Nefertum， 咁有對應嘅chakra 係啦，呢個係大地之星嘅 chakra。咁 Sandalphon 咧亦都係大地之星呢一個 chakra 嘅掌管嘅大天使啦。咁當然咧有其他嘅 keywords 嘅，咁譬如你抽到呢條龍，你就算知咩色啊，同邊個有關啊？可能知道有大地之星，即係可能要注意下即係大地之星啊。咁但係咧下面我仲有 Lemurian and Atlantean Wisdom。咁因為我哋會話咧譬如有嚟過上12 chakra 堂嘅朋友仔，你會知道啦。Earth Star Chakra 咧係可以即係 through 我哋嘅 Earth Star Chakra 去翻海王星以陽星嘅部分，咁樣去連結翻我哋 Lemurian 同 Atlantean 嘅 Wisdom 嘅。咁當然你話我乜都未上喎，唔知喎，咁呢副牌又用唔用得咧？咁梗係可以用得啦。咁其實最簡單咧就係你睇翻佢個顏色俾你嘅感覺啦，係啦。咁然之後你就去我都有書仔嘅，咁書仔入邊咧就會多啲 message 嘅，咁所以睇翻個書仔啦。咁譬如呢一張就係黑色啦，就係嚟自於 Quiche 係土星以陽星嘅部分啦，係啦。咁你會見到有大天使 Gabriel 有關嘅神明係馬厄，其他嘅嘢啦。咁譬如有 Lacumae，咁你會見到有兩隻色喎。咁其實因為嗰條龍咧係帶住兩個顏色嘅光嘅 Greed and Gold Light 咁樣咯。咁中間啲公仔都係全部唔同嘅，即係希望有啲係image 為主嘅公仔，令到大家可以有多啲想像空間啦，即係唔好淨係望住條龍嘅樣啦。即係如果你要望住條龍嘅樣，其實出邊都好多牌啊，唔使買呢副啦，係咪？係啦。咁就算粉紅色咧，我都會有係唔同嘅粉紅色嘅光嘅，即係譬如呢個 Venus 啦 ，White and Pink 啦，咁呢個就係 Dusty Pink， 所以你會見到咧係有啲唔同嘅。咁可能你會見到啦，咁呢一副牌咧嗰啲框咧譬如呢度咧呢一沓咧係有呢個框嘅，係啦。係一個即係四邊都有線嘅框啦。咁然之後呢啲係冇框啦，淨係得下面有堆嘢咁樣係啦。咁其實都係咧方便大家去記翻啦，或者分翻啦嗰個龍咧係屬於乜嘢嘅種類係啦，點樣分類？咁由第三款嘅框就係得右上角同左下角有個框框住嘅。咁究竟係即係點分咧？咁我哋會話龍咧，我哋有分係元素嘅龍啦。元素個龍，譬如火元素
土元素、水元素或者係混合元素，即係譬如 air and earth，我哋叫混合元素啦。咁佢哋咧呢啲元素龍，我全部都係得下面一堆嘢，係啦，下面一堆 decoration。咁變咗我抽咗一張牌，譬如我抽到呢張先算啦，air and fire。咁我就知道佢係元素嘅龍 elemental dragon。咁佢係屬於4次元嘅。咁4次元嘅龍咧係幫助我哋日常生活嘅學習嘅。咁我就知道啦。咁譬如我抽到呢一張係有框框角落頭框框嘅喎，即係得2隻角嘅框框。咁呢張就 nature 啦，咁就係 nature dragon 啦。咁佢係負責大自然啦，帶住綠色嘅光。咁我就知道咁呢一款龍咧，2個角落頭有框框嘅龍咧，咁佢就係5至7次元嘅龍啦。咁佢就係將咧源頭落嚟嘅龍嘅光啦，透過其他高次元啲嘅龍啦，去 downgrade 翻去7次元。咁然之後咧，佢哋咧呢啲5至7次元嘅龍咧，就會將佢哋嘅能量咧，就再一路慢慢降翻落嚟，去派俾地球用啦。咁就係令到可以適合我哋嘅使用嘅能量啦。嗱，譬如 Rainbow Dragon 都係啦。咁啱啱有提到話，咁但係啲能量係嚟自於星球啊，或者係源頭啊，咁係7次元以上噶嘛。咁7次元以上嘅龍咧，咁就係我會用呢一啲卡去代表啦，就係成個框框係啦，成個框框都有實的嘅框嘅。咁呢個咧就係7次元以上嘅龍啦。咁佢哋多數咧係同其他嘅星球有關啦。咁講咗咁多，不如我哋每一張睇下大概有啲咩啦。呢個係 unicorn 嚟嘅，因為咧 Lyra Dragon 咧都係同 unicorn 一齊會合作嘅。咁呢個我自己係幾中意嘅 Dark Dragon 啦。咁因為佢嘅顏色帶住係 Dark Amber 同 Lava Light。咁你會見到我用咗一個火山去代替嘅。咁其實佢係一個絕對嘅 transformation，呢一方面係幾好嘅。咁當然佢對應嘅神明就係埃及嘅 Heka 啦。咁亦都繼續有 Alpha Dragon 啦、Omega Dragon 啦、Source Dragon 啦。咁然之後呢一沓咧就係元素啦，咁就係呢一啲啦，大家耳熟能詳嘅都知係咩嚟㗎啦。咁我就唔多講。即係初可能咧有啲同學咧攞住呢副牌咧，佢哋會覺得好古怪啊，冇龍嘅樣。但係咧用落佢哋就發現其實淨係得顏色咧係非常之好。咁而家我哋就嚟到呢個5至7次元嘅龍啦。譬如 Pink Dragon 係 Pink Light 啦 Shamiel 大天使。Nephthys 或者 Nephthys 啦，呢個埃及嘅女神，女 Heart Chakra、Sacral Chakra、Forgiveness 同埋 Sophia。咁因為即係如果你真係對龍係一無所知嘅，咁就唔好意思啦，可能真係會有少少困難嘅用呢副牌。咁但係睇書仔啦，係啊，其實睇下你慢慢連結佢哋咧，都會即係可能你諗住佢嗰個光個特質咧，係啦。咁你諗住光個特質咧，諗翻中間個圖案啦，其實你慢慢都可以感受翻佢嘅 energy 嘅。嗱，譬如呢個都係比較特別㗎，因為我都幾中意嘅，係 Gold and Silver Violet Flame， 即係佢係紫紫地嘅金銀火焰，因為佢入邊咧唔係淨係得紫火嘅，雖然喺呢度寫 Sakiel's Dragon 啦，咁又唔係淨係得紫火嘅，佢仲有溝咗金色火同埋銀色火喺入邊嘅。咁當然我哋唔少得有 Personal Dragon 啦，屬於你自己嘅 Dragon。咁仲有 Spirit Guide 啦，係啦，即係喺唔同嘅情況之下，你都可以去揾一個 Spirit Guide 去協助你嗰牌啦，或者嗰一個主題啦，協助你啦，係啦。咁視乎你抽到咩牌啦。咁當然照舊啦，最尾咧有2張呢啲咁樣嘅 QR Code 啦。咁有咩問題咧？就係呢張係啦，呢張個 QR Code 咧就係我哋嘅 Instagram， 係我哋 From 8 to 9 Ravens and Wolves Publishing 係啦，呢一個。咁就變咗即係我哋都想點解搞呢個 IG 出嚟，就係想統一翻，因為我哋發現自己越印越多嘢，咁我哋就開咗呢一個 IG 咧，去將自己印過嘅嘢咧就擠翻落去嘅。咁
而呢一張牌啦，同之前有買過動物牌嘅朋友都知道一樣啦。scan 咗個 QR code，咁然之後就會帶到你去一個網站啦，係我嘅網上學習平台 LearnWorlds 嘅平台啦。咁然之後你就會揾到嗰個課程，就係免費嘅，因為你已經買咗呢副牌，所以免費嘅。咁然之後 scan 翻呢個 QR code 上去，跟住咧喺 ebook 嗰度咧，你見到要入 password 嘅，個 password 咧就係呢一個啦。嗱，咁啊，大家 enjoy 啦。啊，不如咁啊，抽隻牌啦，大家睇下，此時此刻呢一條片出街嘅時候，大家最需要咩 energy 咧？得啦 Lyra Dragon。好啦，咁我哋咧抽到呢張牌，我哋可以首先即係幫自己做一個簡單嘅 protection 先啦。譬如你可以用一個白色嘅光波笠住自己啦，又或者任何你熟悉嘅 protection 嘅方法，譬如畫圈圈。咁然之後咧，你就可以邀請呢一個 Lyra Dragon 係啦，天琴星嘅龍嚟到啦。佢係帶住 white and gold light 白色同金色嘅光嚟到你嘅身邊。咁佢亦都係同大天使 Christiel 係有關嘅，咁所以有陣時咧佢嚟到咧佢都Christiel 都會一齊出現啦，甚至乎咧 Unicorn 都會一齊出現嘅。咁我哋可以輕輕請天琴星嘅龍同埋 Christiel 呢一位大天使咧，幫我哋用呢一個白金色嘅光去輕輕沖刷下我哋，係我哋此時此刻需要嘅份量就夠啦，唔使太多嘅。咁而當我哋覺得 OK 啦，感受完畢啦，就可以深呼吸，將意識帶翻嚟啦。咁因為而家只不過係示範啫，咁所以就唔使做咁耐嘅，係啦。咁就咁就係咁啦。多謝大家，希望有興趣就可以嚟DM 我哋購買啦。Thank you。